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Xbox。咁呢，今次呢係我第一次呢就拍片嘅，咁大家呢就多多指教啊。咁呢次呢係我玩喺3日之前玩到嚟家嘅，加30幾哩啦，咁34哩咁。我哋呢就去打呢個尋找水晶之日，我打返呢個第一個嗰個先。咁打邊隻呢？咁我就揀呢隻啦，因為呢隻佢好犀利嘅。佢係2粒火就可以爆破同心都一樣。佢每次完咗嗰局之後，佢就會產生兩粒或者1粒啲火石。咁就你都睇到啦，佢係每次都會產生嘅。嗱，2粒。咁點解要揀呢兩隻呢？因為呢兩隻呢我係打咗好耐㗎，之前有死咗，之後就揾返咗。就去另一個地方就打咗呢兩隻，就攞咗佢哋2個。咁因為佢嘅防禦指數佢係7000嘅，每次都係好，即係將我啲指數都變成1。次次都係咁㗎，我用呢隻狗啊。咁我遲啲就會打返去，即係攞到多呢嘅話呢，我就可以乜嘢就可以將佢升級，將嗰啲高級呢就可以攞到佢哋啲卡。我首先要打咗呢兩隻先，然之後再打返呢隻，簡單啦。即係又要重新多攞返2隻，之後又係呢，佢咪攻擊嗰陣就要打佢。呢度都睇到啦，佢仲未重新要即刻打佢，已經仲差少少啦，倒冧咗佢啦。就係咁。佢驚俾人走，因為呢個卡呢，佢呢要用佢可以調動到去奧丁嗰度嘅佢，所以佢打奧丁呢要好痛，要打好耐嘅，要打成1個鐘。如果啲卡勁嘅話呢，佢就可以好快打啦，打死奧丁。跟住嗰啲卡少少渣有少少勁呢，要打好耐㗎。
手，即生命力梗係唔得啦。咁呢兩隻係冇用㗎。我已經儲咗呢啲啦，之後呢個呢，我打算進化啦，但係仲差呢隻就可以將佢進化嘅。咁再打呢個啦，未打晒。唔好意思，有卡啊嘛，都係前面夾翻嗰隻。之後再咁樣，我唔止係11個，之前都試過20㗎，係好勁咯呢隻嘢。木嗰隻又唔俾我魚。咁用木，之後就用火跌，唔跌，衰鬼。一招倒入去。咁我之前都抽咗好多隻㗎啦，但係有好多堆廢柴，全部都係垃圾。呢啲垃圾。之後呢隻我打算用嚟進強化，乜嘢強化呢？就強化呢隻。呢隻我之前都進化咗啦。咁呢隻呢就8級，呢度8級。但係有陣時唔係普通強化，佢係超級強化、完美強化嗰啲㗎。呢個99 level。99都幾難爬㗎應該。100個我唔夠用啦。得個0%，75嘅，但係有0%啊。我啲就唔打算玩呢個啦。呢個有排玩啊，打到死啦，連局都死咗。我冇火唔可以打㗎，只可以打冇暗啊嗰啲咯。如果冇暗嗰啲呢，我就會我轉一個隊有全部隊的火打。我會揀呢隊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係冇暗嘅，只係其餘都係火啫。之後呢度好簡單打嘅文字，14 KO 咗。多數呢，佢係用乜嘢嘅？多數話佢都係用
係好快到啦，唔係嗰20幾人。嗱呢隻1、2、3。嗰陣咧，即係佢破緊嗰啲石嗰陣，極快啲撳，然之後咧，佢咧要差唔多要攻擊嗰陣發完縮嗰陣咧，佢咧就會唔同嘅，即係好似怪物彈出樣咯。但係佢好似怪物彈出，但係佢將啲石變成啲怪物，要將佢一直打死，之後慢慢咧就可以將佢即係嗰啲石啊，就慢慢俾佢爆破嗰陣變成嗰啲強化石。11呢火啊，終於快啲！連水咁慢咧，佢咁樣快啲啊！之後繼續強化先，佢強咩化咧？強呢啲22呢火啦，咁就超絕強化係超絕。冇啦。仲有添，得呢隻，咁呢隻佢係好分為係將每樣嘅效果出15%，即係譬如100%，佢就打返你嘅75%。咁如果10000幾，即係10000幾咧，佢會減，即係等於除返你嗰啲火焰指數咯。咁呢個咧就係8秒鐘之內，佢係可以移動嘅石，唔會被發動嘅。佢之前咧，我係嗰個係6級，嗰個6秒鐘啊。咁呢度咧，我就一個故事詞啦，係嘛？應該係故事詞啦。點解等咁耐嘅？一直咁細嘅 WiFi 得啊？唔係咩？有問題啩？他們是水、火、木、光、暗、壞。嗱呢個咯，召喚師時代呢個咯。嗱呢個喺太陽滑落塔嘅左方，佢喺度啦。你哋大家慢慢睇啦，你哋。我就唔敢睇啦。就係咁樣。咁呢個黑鐵時代咧，就係冇嘅話勁多啊，大佬！喂，時代時空係咪時代，大佬？有冇搞錯？咁多冇？哎呀，話呢度。咁你哋都去 download 什麼之頭，就去慢慢睇啦，或者係自己戰鬥啦。咁我就唔講住先。咁我呢度咧就去翻邊度咧嗱。
咁啦，去翻呢度，黃金之日就去呢度，高級嗰度，之後就喺呢度就用翻呢隻好勁咯，係呢嗰隻係超勁嘅，佢點勁法咧？佢係越高咧，佢將啲人嘅火焰指數下降嘅，即係1000、10000幾啦，佢可以下降，可以打到佢啊！KO 又攞到個寶箱10000幾啦，好樣衰啊！你哋快啲同我死啊！你哋高圖大濕碎呢啲攻擊力又好痛嗰啲先至勁啊嘛！咁就扣咗差唔多半。18問你哋寫咩 ？ONG 要寫我。你死住，嚇到卜卜跳嘅心度。咁佢就啲血。應該都會死啩，意思就呢啲，講呢啲嘅。Oh yeah， 出嘢啊！打到你稀巴爛啊 ！KO。冧對啦 ！Oh my god！ 要死啦！死啊你！仲唔死？係咪係唔會冧㗎？我冧到呢隻先。我講到死啦！個頭5千都幾痛。
個變心拳嘅，咁呢個變心拳嘅點用呢？就可以喺心拳去分辨手，將佢變心，等佢心拳變手成咗咪 ？Oh my god！7萬幾啊！好嘢，第一次金幣最多的。哎呀，一次攞3個寶箱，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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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係咁。37啦，38啦 ，yes 1粒。強化先，呢隻萬年喎，小三小三使得萬年船啊！唉，得未啊？好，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將呢條水入地拉啦，同埋訂閱啦。咁呢下集見，拜拜。